咁危險，有水，點知條梯冧咗咯？咪就係見邊度？條梯。冇嗰度有條梯。感受耐啲，下次唔嚟啦。兜嗰邊過啊！喺嗰邊出咗去咧，出咗去嗰邊之後咧，向右邊係啦。你行翻出去最出嗰度，跟住兜右邊，你見到條路嘅，就過咗個水馬之後過嚟呢邊。你哇！你呢個方向好似都得喎。等一陣啊！得啦，咁樣。你過唔過到嚟啊？呢個位？呢度出邊有個位易啲嘅。係啊，呢度直出咧，最出。係啊。係啊，再兜翻經過水馬呢邊屈翻入嚟嘅。係啊，唔好客氣。都係乜 cosplay 後生仔，或者跌落去啊？好矮啫嘛喺度。嗰個位都過到嘅，不過就難啲咯，要擒呢度過。後生仔冇話俾你哋聽咩？唔通班後生仔已經玩完呢度？冇理由嘅後生仔。出去！最出！行翻入間屋度出到嚟㗎。唔係啊，唔係啊。都得嘅。行出間屋度有個窿出翻嚟㗎。佢聽到你講。佢哋聽到啊。行翻出個窿度。行翻入間屋度。行翻入間屋度，有個窿可以行翻出嚟㗎。邊個行翻出嚟？行翻入間屋度。哦，明。然後出邊有個出口，就兜翻出嚟出邊㗎啦。又係後生仔。其實佢都過到嚟呢度啦，其實呢度都過到嚟。過到不過女仔難過啲，着住裙。好高咁。呢度過唔到有樹遮，呢度好高。呢度咯。邊度？呢度。邊度？呢度咯，呢啲石凳。好高啊！嚟到你呢度㗎啦。哦，其實擒水馬都得嘅，難啲咯不過。高得滯。你幫我行到。我哋睇住。自拍幾張先。後生仔聽到我哋講嘢。我哋過宿舍。唔入去啊！嗰邊啫嘛。我見到，但我唔想入啊。左右咯。唔啊！做咩啊？咩啊？行到最尾嗰度咧，有塊嘢咧遮住咗㗎，嗰位入嚟就得㗎啦。最尾嗰個位，右邊。係啦，跟住嗰個屈入嚟就係㗎啦，個水馬個尾。哦。係啦，屈入嚟就係。頭先你點入嚟啊？擒入嚟啊？嚇！嗰度有條路嘅，我頭先就喺嗰個位度見到入唔到，跟住我見到你哋呢班人咧，原來嗰度有條路可以入㗎。等間你哋唔使咁辛苦擒出嚟。個位落樓梯。係啊，嗰個位嗰度有個門嘅。好啊。